今日6月8號11點零鐘，而家出去，不過好曬，好曬，有啲曬。琴日都有啲曬，今日有啲曬，即係冇落雨都曬。咁我今日試下嗱，我而家試下一車一鏡到 Coco City， 我去 gym 啊，通常咁我揸車去睇下行啲咩路同埋係唔係險啊。咁通常咁樣夾住部機我嚟睇都得嘅，但我而家都唔使睇嘅，熟咗嘛啲路，都係得嗰幾條路啫嘛。咁我睇下而家幾時啊？而家11點54，睇下到時去到啊11點54，去到 Coco City 幾耐？咁我戴頭盔嘅有。落得撈埋嘅啫，但係啲外賣少咗，我覺得快啲。咁又好細個咯，有啲單車徑，睇啲外賣小哥啊揸住快。基本上都熟㗎啦，呢啲路，日日都要行呢度。其實方便嘅，如果你唔出去下邊有幾個即係有幾個啲美宜家姐嘅7，跟住有一間即係真係好似賣菜嗰啲 supermarket 嘅，有肉有成有隻肉品，有菜有肉有隻肉品，即係3-4間。咁你真係唔出街，落去樓下都收到嘢喎，收11、12點嘅都。因為我間鴨王餐廳，上年嚟第一次去，專登揸車揸好遠，其實都係麻麻地呢間嘢，即係唔係依間麻麻地，依家呢個連鎖店鴨王呢間食魚啊，佢偏貴喎，48蚊一隻燒鵝。我上個禮拜嚟食過一次啦。偏貴呢間嘢都，咁佢乜都冇喎。佢間鴨王係食乳鴿，有3款，一係紅燒，一係炸，一係鹽焗，跟住就食乳鴿飯同埋乳鴿湯就冇噶啦。佢嗰間嘢就係食呢3樣嘢，不過一個人就食唔到一個人。呢條路基本上都冇人，即係冇乜車嘅，細路嚟嘅，細路得嚟係冇車嘅。佢呢間學校嚟嘅，佢唔知中學定大學定乜鬼呢間嘢，平時都冇乜人，即係唔係好多車接送放學嗰啲。中翻10咩中學？12中學乜鬼中學？其實呢度呢間鋪呢度一辣咧，呢度就一辣就德高怡保咯，德高怡保呢度一辣，咁佢係有啲地鋪嘅咩，成全部都冇開嘅，即係開晒其實都幾方便嘅，即係如果開晒有得食嘅咯，咩成就去冇啊。所以如果你話買德高怡保嗰啲人就係多餘，我到去都係要揸車，都係揸電單車。其實行就行唔到嘅，你話德高怡保行過去 Coco City， 行10分鐘都未必行到，即係好似都要行1公里我諗。咁轉個彎到嘅，即係基本上行呢一段路咯，即係去 Coco City。咁而家30公里揸電單車，都唔係揸得好快。新車嗰啲，佢一段路咧，最好就行翻行入去，因為我正常通常都行翻行。
即係呢啲所謂嘅，又有單車徑嚟嘅，即係俾單車行嘅，呢啲係單車行，冇乜車。跟住前面已經係高過獅子啦，5分鐘唔使啊。之後而家錄緊啫嘛，我睇時間就5分鐘左右㗎。呢度除非你自己炒車啊，即係你正常情況下冇乜危險嘅，車速又慢。即係其實當你踩單車咁啫嘛。即係如果你踩單車你自己炒低咗，咁你自己問題啦，係咪先？只不過就話而家啲電雞係唔使踩咁樣，有得電動咁樣，咁啊快少少比踩單車。咁其實啲車都讓你嘅，咁你過馬路咧呢啲燈即係綠燈㗎啦，到咗，咁綠燈嚟嗰啲係正常。咁我通常係擺正面嘅，呢個正面嘅。晏晝冇乜人㗎。12點54即係6分鐘啦，拍低咗個車啦。佢都係啲印嘅，但係就可能再即係好過之前嘅呢啲印已經叫，因為可能再隔多2-3個禮拜或者1個月，佢啲紅色嗰啲印就會慢慢淡，即係跟翻皮膚嗰啲顏色一樣。今日有啲熱。咁啊，依家 OK 咧，天氣。琴日就洗咗床單，1個禮拜換1次啲床單。OK 啊，噴咗防曬啊，買咗2碌嗰啲防曬，成塊面都噴晒。我成日都有人跳舞嘅呢度，入去呢度成日有人跳舞。即係表演啊，唔係跳舞。係咪有啲早2日就係啲僆仔學校嗰啲咧？應該係10歲啦。我中意男嘅喎，我跳舞嘅，啲 hip hop 咯，街頭 hip hop 街舞。上5樓跑步，不過佢間嘢冷氣唔係好得，即係唔係冷氣嗰啲叫熱風嚟，一路跑步一路出汗，真係冇辦法，真係好 Q 熱。呢度冇乜嘢食喎，即係有啲酒樓咯，唔係冇食，佢啲全部啲酒樓。叫啲餸咧，一碟碟嗰啲餸，即係4、5樓我研究過行嗰邊，佢 Top Park 隔離一條街咧，即係1分鐘行過去，行過去同揸車都1分鐘。嗰度就多嗰啲麵啊，嗰啲咩剩啊，嗰啲咩，即係你一個人都可以食嗰啲。呢度好似酒樓餐廳咁樣。呢度死嘅就4樓咩酒樓？乜鬼嘢？3樓佢有間叫小紅書海南雞飯嘅，其實都可以食喎。一間海南雞，好耐冇食過，40-50蚊一個海南雞飯。好，又去兼有冇人？其實冇乜人，次次去都係唔超過10個人。即係可能呢個時間啦，咁最好啦，我唔使排隊。人面識別個。祝您健身愉快。邊入去？有冇人啊？正啊！
其實嗰塊鏡嚟嘅，即係見到好似好大，其實就冇啦，高頭，show俾你睇。即係就唔係好細，睇落唔係好大咯。咁黃色個鐘就係嗰個嗰度嗰啲啞鈴，跟住史密夫呢度呢一個得一度，成日有時都要排隊，有成個。跟住佢啲儀器好似細碼咁，我懷疑佢買啲儀器咧有分大中碼，即係買嗰啲儀器嗰陣時候。即係外國用嗰啲鬼佬嗰啲咧，坐嗰啲凳都長少少，同埋啲拉巴嗰啲咧，佢係又唔同，但係同一個牌子喎。佢呢個叫 National Gym， 都係即係 Bedford 都係用呢個牌子嘅，但係佢呢啲凳咧偏短啲，有時坐到後邊就好似凸咗出嚟咁樣。嗰條巴都好似冇咁長，即係佢可能都係呢個。即係呢啲儀器都有分 size， 佢呢啲可能細碼貨翻中國人。佢就話牌子，我就唔知牌唔牌咩字咯。但係就去過外國嗰啲，有幾間都用呢個所謂呢個牌子。好，跑步先。其實跑步機度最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啲人中意跑步啊，但係佢哋又唔係跑步嘅，佢哋行嘅喎，即係當行下路咯。好，跑步。喺 Coco City， 即係揸車過去睇下，花幾耐？一個街喎，5個不得了。即係其實佢兩個商場又唔係同好細嘅喎，一個富入城，一個 Coco Park 應該係深圳嗰個，咁佢又黐住喎，即係直情係加條街喎，即係所以佢哋啲競爭都幾犀利，即係隔離有時有啲嘢鋪頭佢哋又冇，又行過去嗰邊啲又去呢度又冇，又行即係去嗰邊又行翻過嚟。新就係富入城 Top Park 嗰個新啲，上年10月好似，佢入邊裝修都靚啲嘅 Top Park， 多嘢賣啲嘅。1分鐘，不過頭先塞車，即係唔係車嗰啲塞車，即係電單車多，揸得即係要避開嗰啲車。咁咪其實就好快嘅。跟住已經到啦，行路其實都係3分鐘。揸車1分鐘咋，揸車。即係最大呢兩個商場，其實你見嗱，今朝我喺屋企過嚟6分鐘啫嘛，到個 Coco City， 跟住 Coco City 到呢個富入城啦，呢個富入城已經係。咁富入城過嚟有1分鐘，其實就住嗰度7分鐘商圈咯，揸電單車。即係基本上你7分鐘你去晒兩個大商場，咁你商場最少有嘢食，同埋你有 supermarket， 即係街市就有啲人唔中意噶嘛。咁譬如你想去 supermarket 嘅，你想去即係包好晒啲蔬菜啊、啲肉啊、乾淨啲啊咩嘅，你而家行街市就你係商場咁就。咁呢兩個商場都冇盒馬星
先生嘅，盒馬先生我覺得就比較啱我哋深圳、香港嗰邊口味嗰啲嘢，但係呢度都 OK 嘅，呢個係呢間都係呢間我唔好記得嗰間叫咩 supermarket， 但係都係出名嘅間。咁其實而家係等綠燈咯，咁我費事衝紅燈啦，即係好似行人我費事衝燈啦。等綠燈先。今日都有雨。咁就食啱咩4000元食下先，飲杯咖啡先而家。飲完咖啡再食。仲有1點。跟住去另外嗰兩個商場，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。嗰兩個商場就係喺即係反方向咯。咁反方向去嗰度遠啲啲，10分鐘到咁多。即係你呢度10分鐘，去嗰度10分鐘，即係喺我家住。咁其實都唔係好遠嘅。咁我停低下車嚟講，揾位停。大把車位，又唔使錢喎，即係其實幾好啊！你電雞，第時翻嚟都要賴入電雞站嘅。好，搞掂。食呢間啊，金城居啊，食嗰啲麻辣嘢。佢攞啲水啊嘛。肥腸麻辣肥腸19蚊，招牌肥腸和血涼粉、松茸麵，要一個19蚊，要一個。我先爆個先。辣椒下啦嘛，咩辣椒咧？不攞住。好快。琴日嗰間等得耐，琴日嗰間食餃子，又係喺富樂城，等我 Q 喎，呢間太好多。有冇睇？19蚊。呢啲係薯粉嚟嘅，即係平時深圳嗰啲8哥酸辣粉嗰啲。肥腸邊個肥腸？哇，得幾嚿。不過佢啲肥腸新鮮過上次屋企樓下隔離嗰間，直情唔得啦，嗰間12蚊嘅，唔係錢嘅問題，嗰個唔好食。呢間都似啲樣嘅色。